我想講咧，我覺得嗰陣嘅張國榮簡直就係而家嘅 XO BTS。死啦！我咁樣講會唔會俾人鬧？啱啱咧睇電視嘅時候咧，跟住見到電視有講張國榮，跟住而家我哋就喺度睇緊。他的眼神，阿 B 重装系咪？阿飞正传，哇！好型啊！佢咁多年前就嚟韩国表演，完全走喺时代嘅尖端。即系咁多年前，我连韩国系咩嚟都唔知啊！我哋啱啱出世几年咋？哦 ，OK， 叫咩？以前叫咩？汉阳。汉城啊，汉咩嚟噶？佢同张曼玉嘅好浪漫啊，我觉得呢套戏。1960年4月16日下昼3点之前一分钟，你同佢埋一齐。其实佢好识撩啊。我记得嗰一分钟。点解以前啲戏咁好睇？系我觉得其实似之前嘅台剧同而家嘅韩剧咯，即系都有嗰啲心动位。即系而家啲港剧好似冇力，冇一套令我会有呢、這个。系、但以前嗰啲80年代嗰啲系。是會有的，我而家咁樣睇翻我都有，我都覺得好衰利啊！阿優，我係 Mira， 咁咧，因為頭先咧喺電視睇完張國榮之後咧，我就忽然間覺得好好奇，究竟點解韓國人會咁中意張國榮嘅咧？咁所以頭先咧，我就即刻上網揾咗少少資料啦，總結咗有幾個 point 出嚟嘅，咁咧喺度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咧首先咧，其實最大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張國榮係演員啊嘛，佢係歌手定演員咧？其實我對佢嘅認識，我會覺得係聽歌先嘅。係，我對佢嘅認識都係，我都覺得佢係歌手先。但偏偏他又拍过很多戏，韩国人对于张国荣的印象其实都是撇胡，都是演员来的。因为如果你用韩文搜张国荣撑谷用的话，他出来的职业是撇胡演员来的。咁而令到韓國人比較開始對張國榮有興趣嘅第一部電影咧，就係1986年首映嘅《英雄本色》，就係周潤發、張國榮同埋狄龍主演嘅啦。咁咧喺韓國電影嘅評分咧就係 9.26， 咁亦都係當時咧拉開咗香港黑色電影序幕嘅作品嚟嘅。咁呢部電影播咗之後啦，咁啊當時周潤發咧咪有擔住啲火柴，然之後雙手拎住槍嘅呢一個形象咧，就係瞬間。變為咗韓國男仔嘅 wannabe， 咁而到而家其實久唔久會睇到啲韓國嘅綜藝節目咧，都係會有人扮周潤發嘅呢一個形象嘅，所以到而家其實仲係好紅，甚至乎咧唔知道大家有冇發現咧，大家可能係睇綜藝節目，譬如係 Running Man 啊，或者係總之任何講到有關香港話題嘅時候啦，背景音樂一定係《英雄本色》。拥着你，当初温馨再涌现嗰首歌咯。10次里面有9次一定系播呢首背景音乐。其实我觉得好多韩国人应该系冇睇过《英雄本色》，但系睇呢啲节目被啲歌洗脑，洗到就算系冇睇过都知道咩系《英雄本色》。咁所以呢部电影咧算系第一部咧，令到韩国人对张国荣嘅认知系一个开始咁样咯。然之后第二部咧就系1987年上映嘅，就系张国荣同埋王祖贤主演嘅《倩女幽魂》。好浪漫咯，其实我觉得呢套电影我自己睇咗好多次，但系呢套电影都系我以前细个嘅时候，跟住以前电视咪会播嘅，逢礼拜日1:00嘅时候就会播电影啦嘛，我就因为嗰啲电影时间而睇咯。咁然之后韩国电影嘅评分就系9.25分啦，同头先《英雄本色》系差0.01分。当时咧，因为其实王祖贤嗰阵好后生嘛，应该系20几岁，20岁啊，佢嗰阵系哦咁细个啫咩？咁所以當時嘅韓國男士們咧，係會叫佢做王楚欣 Luna， 當時咧係成為咗韓國男性嘅代表女神。咁然後張國榮咧，因為當時咧佢喺戲裏面咧，佢係一個極柔弱嘅書生，所以佢當時嗰個好温柔嘅純真嘅眼神咧，就令到張國榮嘅人氣由嗰陣開始就開始慢慢上升啦。因為張國榮個樣真係幾俊俏啊嘛，同埋佢做古裝劇嘅時候，古裝劇嘅男士應該係唔可以化太多妝，所以佢當時嗰個俊美嗰個樣貌，我覺得又迷到少女。其實以前啲人係好少化得誇張噶嘛，以前又冇 filter， 你冇得執開住個 snow。咁樣咧，
咁然之後第三部電影咧就係1993年張國榮同埋巩俐主演嘅《霸王別姬》。其實呢套戲我都係冇睇過嘅，咁但係咧喺韓國電影嘅評分咧係接近滿分嘅9.62分。咁韓國人咧就覺得《霸王別姬》裡面嘅張國榮啦，佢嘅完美係令人起雞皮疙瘩，到而家咧喺韓國都係脍炙人口嘅。咁好，而家就嚟睇下佢幾咁完美先。佢攞咗好多獎喎、啊，呢套我真係連《霸王別姬》呢個名字都唔知道啊。其實我都係喎，點解會咁樣嘅咧？係咪因為電視比較少播咧？張國榮嘅電影咧，我自己多數都係電視播，跟住我細個嘅時候就會唔覺意睇到咁樣，跟住認識。其實好似周星馳嗰啲都係、啊，周星馳嘅電影我都係因為電視播咗 N 次，我就會睇咗。係啦，雖然我冇睇過，但係咧有好多韓國人都睇過，而且係非常之認識呢套戲啦。咁但係因為實在太脍炙人口啦，咁所以今年嘅5月1日咧，《霸王別姬》咧係重新喺韓國再次上映咯。咁所以其實證明呢部戲嘅人氣真係超級強大。咁但係有費用關係，我都唔知道大家有冇得去睇。好，咁啱啱就介紹完呢三部電影啦。咁但係其實喺韓國裡面咧，張國榮嘅人氣係比想象中更加厲害。咁除咗頭先我講嘅三部電影之外啦，然之後同梁朝偉拍嗰套《春光乍泄》啦，仲有《白髮魔女》等等等等嘅電影，其實喺韓國咧都係超級受歡迎嘅。咁啱啱咪話《霸王別姬》咧5月重新上映，其實就係為咗悼念張榮逝世17周年。咁同埋咧，話張國榮嘅個性其實都係非常之善良，而其中一個代表嘅古仔咧，就係話喺1989年嘅時候咧，張國榮咧就出現一個 Orange Juice to You 嘅廣告啦。咁佢當時係吸引咗好多韓國嘅少女粉絲，其實我都覺得係正常，因為嗰陣真係好靚仔。然後他在拍攝廣告的時候呢，他就親自將朱古力呢給一些來到拍攝現場的記者和相關人士，而且呢是用韓文跟他們打招呼，是的，因而這樣呢大家就覺得張國榮是一個非常 nice 的人。然後當時呢我覺得他們的 marketing 是做得挺好的，因為呢他們的 Orion 公司呢是推出了一個企劃，就是你買完朱古力之後，如果將自己的愛情故事分享出來，然後公司就會抽幾個人就會將張國榮的演唱會票呢送給他們，所以呢令到個朱古力熱賣咗啦，咁所以我覺得兩者係互相有幫助嘅。咁而喺舊年追到16周年嘅時候啦，咁韓國嘅電視台 EBS 咧就特別放咗《阿飛正傳》啦，咁所以其實睇得出唔單止係喺香港，其實喺韓國咧都係 keep 住好多人係好懷念張國榮嘅。我覺得張國榮真係超勁啊！佢即可能我未出世嘅時候，佢已經嚟咗韓國嚟宣傳。哇，好型啊！勁多 fans 尖叫。我想講咧，我覺得嗰陣嘅張國榮簡直就係而家嘅 XO BTS。死啦！我咁樣講會唔會俾人鬧？但係我覺得佢係唱廣東話歌，然之後企喺韓國嘅舞台上面喎，係幾咁巴閉一件事。原來勁多韓國嘅粉絲係為佢而尖叫。係啦，即係我覺得係等於而家其他外國嘅粉絲為韓國嘅 K-pop 偶像而尖叫，嗰個感覺係差唔多嘅。咁好啦，咁其實我覺得今日都係一個非常之偶然嘅機會，等我了解多咗張國榮，因為其實佢本身係80幾年出道噶嘛，所以其實佢個演藝生涯其實佔我兒時嘅時間唔係好多，咁所以我對佢都算係一知半解嘅，純粹係即係電視有播，跟住我就有睇，我就有聽佢歌咁樣，跟住我媽咪非常之中意佢，但係我覺得今次有呢個機會，俾我順便了解到原來韓國人中意佢嘅原因係乜嘢，因為我知道好多我嘅觀眾可能都是年紀比較小的，所以甚至乎可能是未必聽過張國榮這個名字，但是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都可以聽回他以前的歌或者看回他以前的戲，韓中一路都是 keep 住會出現英雄本色這件事的，所以大家如果一路有個問號的話，我覺得都可以趁這個機會我可以解答到大家。希望大家喜歡我今天的分享，我們這個片就到這邊，我們下次再見，拜拜。